咁咪咧，我哋唔會剪噶喎。首先攞一塊紫菜，跟住擺啲飯落去，擺啲飯落去，跟住煮埋佢。點解冇料嘅？淨係得白飯同埋紫菜㗎？因為咧，因為學校係咁整，我都唔知。哦。咁咪可以得㗎啦。係啊，咁你哋開唔開心啊？喺學校咁樣整？嗯。邊個教你整㗎？玩老師。哦。咁咪可以。咁啊，食啊？俾食啊！你俾我試試下。啊。唔好食啊！好味喎，好得意添。再整啊！俾我食啊！係啦，啱啊。長啲。好。長。你頭先啲紫菜本來好大張㗎，點解而家咁細張嘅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剪細，或者剪大。因為你哋喺學校就係咁細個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每個小朋友食幾多條啊？兩條。食2條啊？今日你又話要媽咪夜晚就要整壽司食，係咪啊？幾分啊100分。100分啊！你走咗去邊啊？好食到要跳舞啊！好啦，跳翻拍舞慶祝啦！你睇咩舞啊？泰國舞啊？你仲有啲咩第二個介紹嘅？一陣間整咩啊？整 fruit salad。邊個教你做㗎？又係玩老師教你㗎。玩老師同埋 JB。哦 fruit salad 有咩材料啊？要提子。係。要香蕉。哦。咁咪咧？點做啊？整咗呢啲先。哦，好啦。唔係啊，就咁放落去咁咪得㗎。首先玩塊紫菜，再示範一次啊。好啊。首先玩塊紫菜，跟住畢啲咩？畢啲飯落去。跟住跟住把整完啦。係。再整多條。好。整。靚唔靚啊？靚，仲好好食添。但係點解你哋唔擺啲餡落去咧？因為我都唔知喎，黃老師話嘅喎。哦，咁我哋頭先我話叫你不如擺啲蟹柳啊、蛋啊，你話唔使㗎啦，你哋小朋友係食呢啲嘅咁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嘢，好啊。咁好啦，即係彈開嘅。咁你快啲食啦，紫菜捲咗飯咧，即刻食就好好食㗎啦。係啦，咁咧最新鮮嘅，知唔知？你過嚟買啊！過嚟睇啊！你係小販嚟嘅。又要唱歌跳舞一番。呢個咩舞啊？舞。係喎，幾好喎！好啦，拜拜啦。拜拜。